好，同學過晒嚟啊！唔該，幫我放翻晒啲波先。OK。好，依家幫我除晒你哋手上面嘅飾物先。除完啦嘛，好，除完。好，咁堂知唔知我哋要上咩堂啊？除咗呢個之外咧 ？OK， 好。邊個係之前學過籃球嘅？籃球校隊。好，咁我一陣要你出嚟做示範啦嚇。好，依家咧，我哋想你哋一人攞一個波先。女仔幫我攞個粒細嘅籃球。排球唔可以攞，唔該。好，快少少。5、4、3、2、1。OK， 好。一陣咧，你哋咧喺一個半個嘅操場入邊去移動。咁咧，一下哨子聲你 keep 住喐啦，兩下哨子聲原地掉起個波，跟住繼續行。有冇人唔明？接完先行。係啦，係啦，接完先行，唔好掉得太高，唔好掉得太高。OK， 有冇嘢需要補充？冇。加多個規矩，唔好拍波。唔該，開始。嗱，唔好搞同學啊！唔好掉走同學嘅波啊！執翻個波，快啲！好，繼續。OK， 好，停低。好，依家咧幫我將啲波咧放翻晒去牆邊先。放啦，唔係踢啦。放低先，放低先。牆邊，牆邊，牆邊，牆外，牆外，牆外，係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鐘同學。好，依家過嚟啊，唔該。好，跟住我想揾一位同學幫我帶熱身，邊個可以幫我啊？好，唔該晒，鄭同學。同學一齊跟住佢數啊，10秒。1，喂，鄭同學可唔可以做耐少少啊？鄭同學。7、8、9、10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，我係單數定雙數？3。坐邊，坐邊，坐邊。8、9、1、4、3、8、9。陳同學，你可唔可以數多一次啊？做多一次啊！呢個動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認真少少啦，同學。一陣你哋冇小息㗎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其他同學都一齊數啊。跟住我哋留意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鄭同學，你帶頭嘅喎，認真啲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喂，認真啲啊，唔好玩啦。我哋做腳啊。我哋拉個 keep back 陳同學，你需唔需要冷靜下？上唔上到堂啊？我快啲，我哋照做啊！我哋做我哋前後腳啊，左腳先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9、10。好啊，9你阿爸。轉轉腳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8、10。好，我哋蹲啊。1、2、3、4、6、8、10。陳同學，你收聲啦，唔該。你收聲啦。其他兩個同學幫我數拍子。好，嗱，咁依家咧去飲啖水先。飲水同時咧，幫我分一分組，兩個人一組啊。
好，唔好拎波住。分咗組未？5秒。5、4，好。揾一個同學攞一粒大波。好，攞完個波出嚟。5、4、3、2、1，揸實個波。好，依家你哋3個坐低先。嗱，鄭同學出嚟同我做示範啊，籃球隊噶嘛。係啦，好。咁依家咧，企喺度唔好喐。好，俾個波我先。籃球隊教練有冇教過呢個胸前傳球啊？咁佢係點教㗎？有冇講啲咩動作要點啊？我哋企住，我哋對住同學。喺胸度出發。係啦，啱啦。咁咧一陣咧，我哋做一次示範先，傳過去，彈地傳球，傳過去佢嘅大概2/3嘅位置。咁咧，我哋隻手要點樣咧？三角形。一陣 show 個三角形俾我睇。OK， 記住呢個要點就得啦。三角形。跟住好似鄭同學咁樣喺個胸前傳出去，做一次示範俾我睇。係啦，啱啦。咁樣傳。一陣2個人一組。來回傳20次 ，OK， 有冇問題？好，依家去排隊先。鄭同學企喺度，鐘同學企過嚟呢邊。咁另外嗰2個同學企喺呢條白線啦。呢條白線。係啦。好，預備去。喂，你5去到8嘅同學。OK， 暫停先。嗱，頭先咧我冇講接波點樣接，咁接波係點樣接㗎？同學？係啦，伸出嚟 ，OK， 預備，再嚟。哦，唔使重新嚟過，頭先做到幾多下？哦，咁快啊！好，咁咧，我想問頭先咧，你哋做唔做到嗰個動作要點啊？係乜嘢啊？胸前出發。咁隻手要點樣啊？好，鑽石3個形 ，OK。咁咧，大家覺得自己做得好冇啊？不錯，做多一次好冇？好，嚟多次。陳同學掉得好好啊！好 ，OK， 我哋同鄭同學唔好掉得咁高，我知係籃球隊。好，俾個波我先。呢個傳波都係教練教嘅係咪啊？一陣咧，我哋頭先企喺呢個位嘅，我哋2個都褪後一步。係啦，一步夠啦，再前少少。好，咁咧，我哋今次增加少少難度，遠少少，做同樣嘅嘢，但係咧，我哋加多一個動作要點？傳嗰陣。褪前一步，踏前一步，令到你可以更加大力。係啦，褪前一步，係啦，啱啦，做得好好。嚟攞球，係好。大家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準備去。啱啦。記得個3角形啊，做得明顯啲都唔緊要。好，做完嘅，等一陣先。係咪你哋都做完啦？如果雙數應該嗰邊停喎。做多咗。哦，好。咁你攞翻個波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一陣咧。我哋做完彈地傳球，咁下一個傳波係咩啊？爭少少，胸前傳球。咁我哋再做一次示範，準備接波咯喎。係啦，同頭先一樣，都係用個3個形去傳出去。係啦 ，OK。有冇嘢要問？冇 ，OK， 好。都係20下，預備。小心！喂，陳同學，你唔好搞人哋。係喺邊度開始傳啊，陳同學？係。冇錯，不過唔使扭腰，好冇？唔夠力啊，Sir。如果唔夠力就踏前一步，好冇？頭先教過㗎啦。
唔好拋。二十下未？好，小心啊！唔好踏到咁前啊！我驚你撞到同學啊。OK， 好，依家同樣啦，我哋褪後一步，再做多一次。OK， 係啦，預備好。誒，會唔會太遠啊？佢籃球隊㗎 Sir。哦，好，但係可能同學未必傳到。好，預備去。嗱，睇下俾個目標自己可唔可以傳到直線啊？直少少，小心唔好傳到同我隻腳度。係。記住用個3個人去傳。好。好，咁依家停低，我哋同學可以去場邊休息一下先。俾個波我啊，唔該。好，可以翻嚟啦。好，大家使唔使轉組啊？定係跟翻頭先個組啊？使唔使轉組啊？定係跟翻頭先個組啊？好，轉組好，咁你哋交換組員。OK， 咁唔該幫我揾你哋其中一個組員去對面。係啦，企喺度嘅。誒，跑馬道係咪上堂學㗎 ？OK， 好，一陣咧，我哋玩個小比賽。係啦，不過都係要傳波嘅。係啦，咁咧一陣傳波，鬥快傳10球，鬥快傳10球。唔係，空前傳球。OK， 傳完10球之後點啊？2個人坐低。OK， 就示意啦。輸咗嗰邊俾個小獎勵你哋，5下開合跳。OK。幾遠啊 Sir？咁樣得唔得啊？唔得，鄭同學嗰個距離。係啦，好，預備。褪翻後少少，開始。好，唔緊要。我哋做5下開合跳，跟住咧下一次我哋贏翻佢哋，好唔好？好。好難啊！同我鬥，你贏點會嚟㗎？冇可能㗎！咁想唔想轉動作啊？係我贏㗎！可唔可以專心啲啊？你哋兩個玩完未啊 ？OK， 好，我哋嚟多一次嚟多一次對決。預備好未？預備好未？10球 ，Go！ 咁快嘅？點解你哋兩個？你哋兩個坐低先，我哋睇下點解佢可以咁快，我哋學習下好唔好啊？你哋兩個試一次啊！預備，開始。你哋兩個可唔可以即係諗下點解佢哋兩個可以傳得咁快嘅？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佢哋做到啲乜嘢動作可以令到佢哋傳得咁快啊？佢手伸出嚟。係，仲有咧？佢踏前咗。係啦，咁一陣咧，我哋玩多次嗰陣咧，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做到佢哋嘅嘢啦。今次兩個都係褪後一步，我哋增加少少距離。OK？ 喂，唔係呢個方向，第二個方向。你企到去中場線啦，中場線。係啦，中場線。係啦，好，預備。後多少少，預備。唔好 overhead 啦，鄭同學。喂，要可以贏啦，你可以贏啦，快啲！呢一個情況都好常見嘅，打和咁大家都唔使做開合跳啦。好，跟住咧，
可以坐低啦，轉個動作，坐低坐低。下一堂都係你上數學堂。你哋兩個坐前啲，坐前啲。唔使咁住，褪後啲。係啦 ，OK 好。一陣我哋用坐低嘅動作傳15球，規則一樣，鬥快傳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冇得坐低啦嘛，我哋點啊？做完之後舉手 ，OK？ 好，預備好未？盤腳坐，盤腳坐。盤腳坐唔到啊？咁啊？咁你用你嘅方式坐低啦。好，預備。胸前係啦，預備。阿 Sir 佢哋彈地嘅。OK， 好，呢鋪唔計，胸前傳球唔好彈地 ，O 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好，嚟多次，預備。OK， 好。你哋真係好快啊！咁勁嘅，平時好多練習嘅咩？你哋校隊？你教我啊，係咩？好。好，跟住咧，跟住企起身，企起身，企翻起身啦，企翻起身啦！我哋唔坐喺度做啦。佢哋唔使做開合跳嘅。唔好係咁要佢哋做懲罰啦，好唔好？唔知我唔咁認真啦。梗係嚟㗎，你會唔會做？企翻起身，企翻起身。好，企翻原地先，企翻原地先，企翻原地先。頭先你哋企嗰個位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最後一次啦，最後一個動作啦。一陣，我哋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兩邊都要做5下波比跳。波比跳識唔識做啊？做一次波比跳嚟睇下，我哋校隊訓練成日做嘅喎。波比跳嘅英文。咁要問陳同學，陳同學英文好好㗎。波比跳係咁樣做嘅咩？係。好，開始之前做5下。跟住再去做傳波。今次你可以選擇彈地，都可以選擇胸前傳球。OK？ 有冇問題？兩邊都要做啊？做唔到嘅話，開合跳做唔做到啊？好，我哋改做10下開合跳。OK？ OK 嚟，3、2、1，暫停。阿 Sir 都未必做咩開始啫？係嘛？預備。喂，暫停，暫停，暫停。喂，開合跳喎，你做緊咩啊？開合咯。你隻手咧放低個波先啦，揸住個波點樣做開合跳啊？你唔鬧佢嘅？我同你講，咁佢都會聽到噶嘛。係啦，放翻好啲，係啦 ，OK， 預備，暫停，暫停，暫停。陳同學，你想唔想上堂啊？開合跳咯。你可唔可以認真做？阿 Sir，我錯咩啊？開合跳，嗱，我做一次正確示範。嗱，呢個係錯誤示範，可唔可以上埋去啊？唔緊要，少少意外。我知道上埋去，得嚟。好，預備。喂，陳同學，陳同學你想點啊？開下做而家傳波啊嘛，佢唔專心喎，阿 Sir，你做咩鬧我？我冇做錯。你快啲過去同佢道歉先。我好頭暈啊！你冇事啊嘛，鄭同學。我要專心啲上堂先得㗎嘛。我知錯啦，林 Sir，下次唔好攞個波揼我啊。認真少少啊，唔好再玩啦，俾翻佢個。嗱，個波擺前面，做開合跳，兩個都做完先再傳波。OK？ OK。你唔好殺佢都措手不及啦。預備。得啦。做咗下5下。10下。啊！我打唔到波。做完啦，阿 Sir。我點樣做完啊？點樣做多咗下？好，好，放翻呢波啦，我哋差唔多落堂啦。好，過嚟，坐喺我前面。放低個波，放低個波。坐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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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坐低。好，你坐對住呢個方向，對住呢個方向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坐低，坐低，坐低。
好，我哋做少少拉緊動作，係啦。好，我哋一隻腳伸直，一隻腳曲嘅。你個咪點解有個大字？你呢個咩嚟㗎 ？J 嚟㗎。好，同學可唔可以舉手同我講，我哋今堂學咗啲乜嘢啊？胸前傳球、彈地傳球。好，胸前傳球同彈地傳球嘅動作要點係咩啊？三個型。係啦，三個型。咁仲有啲咩可以注意咧？接波都要三個型，唔夠係啦嘅話可以搭前左腳或者搭前右腳。接波嘅時候記得伸前隻腳啊，伸前隻手。哇！睇嚟你個籃球教練係真係教得好好啊，全部嘢都講晒。你教㗎嘛？係低調啲。好，咁我哋做埋轉動作，向側。嗱，小心撞到隔離嘅同學啊！好壯，好壯。我叫阿雙啊，中文名係咩？阿強。好，企起身，企起身，你冇睇錯嘅。企起身，企起身，企起身。有冇中文名？中文名叫阿強。好，我哋拉下隻手。下一堂學咩啊？我哋下一堂會學移動嘅傳波。好，轉邊。幾時射波啊？射波？你放咗學咪有射波咯？今日同你加操啊！你見唔到？要啊！阿 Sir 射波你見唔到佢？好，我哋轉動作。諗住上堂都唔好玩嘅。好，轉邊。幾時變翻牛上堂啊？諗住條褲頭搞長。好，咁我哋今堂上到呢度啊，各位同學再見。Goodbye and thank you, Lam。碌九大毛，你夠3分鐘。唔夠。